Hello，咁呢而家朝頭早6點幾啦，咁我今日咧其實係勁早起咗身嘅，因為咧陣間就要出發機場啦，咁我就想趁呢段空檔嘅時間咧去解答一啲我連日嚟收到嘅 message 同埋 email， 都係一啲好相似甚至係相同嘅問題。咁好多人都會話俾我聽咧，佢哋有興趣喺法國嗰度讀法文啦。咁其實咧我就唔係好建議咧，如果你咩基礎都冇就過法國嗰邊生活嘅，因為喺法國咧其實所有嘢咧都係要用法文嘅，除非你喺旅遊區嗰度啦。咁小至你平時生活去買餸啊，或者你係去租樓啊，你都要識睇、識聽同埋識講咯。如果你嘅目標係諗住讀法國嘅大學呢，我會建議你喺香港呢度或者你生活緊嘅國家啦，去學好咗法文，最少呢，我覺得都要學到 C1，然後呢先再去報法國嘅大學。咁樣做呢，其實個成本最低啦，但係個成效呢亦都係最大嘅。因為喺法國生活呢一啲都唔平㗎，而且呢，你淨係讀法文呢亦都好唔划算。咁我當時呢，就大約用咗2年時間去讀到 C1 呢個程度啦。咁我讀嘅方法咧，其實就好 hardcore， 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。咁我記得我開頭讀初班，即係咩都唔識嘅 BB 班嘅時候咧，我就嫌佢個進度太慢，而且我嘅堂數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一個禮拜係讀2-3堂嘅啫。咁我就自己睇好多參考書啦。咁但係睇參考書咧，我又睇唔明啲字喎。咁我就不斷咁樣查字典，所以變相咧其實我係睇字典嘅。咁我記得嗰陣時我真係攬住本字典瞓覺嘅。咁同埋我係不斷咁樣學寫文章啦，然後就俾老師改啦。咁我諗翻轉頭，其實我都好感激佢咧，因為我係增加咗佢好多嘅 workload 嘅，咁但係佢都好有心逐篇幫我改啦，咁所以喺我讀法文嗰段期間咧，我總共係跳咗2次班嘅，咁同埋當我去見到好多嘢嘅時候，我會諗下嗰樣嘢法文係點樣講啦，譬如去到一個地方，我見到張 sofa 或者係見到個茶幾，咁我會即刻去諗呢樣嘢法文點樣講啦，如果唔識嘅話咧，我係會即刻去查字典嘅。其實學語言咧雖然係好講天分啦，但係我覺得後天嘅努力咧先係最緊要嘅。法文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學啦，除咗發音之外咧，我覺得佢最難嘅地方咧就係嘅文法，因為我哋學開中文以中文為母語嘅人咧，我哋係唔慣有咁多 grammar 上嘅嘢啦，佢嘅 grammar 咧係比英文係更加多嘅。咁讀法文呢樣嘢咧就衍生到簽證嘅問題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單純係讀法文而去申請學生簽證咧，你被拒簽嘅機會咧係好高嘅。當時我記得我申請學生簽證咧，我除咗要大學錄取嘅證明書之外，我都要俾佢睇我過往嗰幾年學過嘅法文啦，甚至連一啲 enrollment 嘅收據啊、學期嘅成績表啊、中間我返咗幾多堂嘅 attendance 啊，我都有俾佢睇到嘅。所以如果你用申請學生簽證呢樣嘢而去法國咧，我就唔建議你用讀法文呢個理由啦。如果你真係想純粹喺嗰邊讀法文咧，我建議你用返普通嘅 travel visa， 咁你可能留喺嗰邊1-2個月咁就已經夠啦。咁亦都有啲人問咧，可唔可以去打工？咁如果你係拎學生簽證去法國咧，其實係可以打工㗎，只不過當地咧佢哋政府會限制留學生嘅打工時數啦。只要你唔超過嘅話咧，咁都係冇問題嘅。我關於一啲簽證成功或者失敗嘅原因啦，咁因為我唔係領事館做嘅人啦，我只可以用我嘅經驗咧去答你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哋會好睇重你嘅法文程度啦，同埋去法國嘅動機啦。咁你要知道咧，其實真係有好多人會利用簽證呢樣嘢咧，去當地嗰度做一啲非法嘅活動啊，或者係逾期居留啊。佢哋係最唔想呢一樣嘢發生嘅，所以咧佢哋會好睇重你嗰個動機，究竟去法國係咪真係讀書咧？你嘅法文程度足唔足夠，令到你喺法國嗰度生活咧？同埋領事館嗰邊咧係一定要你俾學校取錄嘅通知書咯，佢唔會貿然咧去俾一張學生簽證嚟嘅。所以總括嚟講咧，我覺得如果你係連少少法文都唔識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你讀咗啲基礎嘅法文先啦。最少我都覺得要讀到 B1 或者 B2咧，咁先再去考慮好唔好去法國嗰度讀書咯。喺有時咧，我睇緊你哋問題嘅時候咧，會見到一啲盲點嘅，譬如你會話俾我聽，你好想去讀醫科或者讀工程嘅，咁但係其實呢啲科目咧要求嘅法文程度咧係更加高啊，因為佢入邊有好多好深嘅字眼啦，同埋就算係當地人咧都要成績好好咧先可以入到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有個錯覺咧，以為去法國讀書會容易過去英國或者美國呢啲國家啦。其實喺法國咧，佢哋個收生要求咧，我覺得都唔係低嘅，只不過佢哋嘅學費咧真係平好多嘅。所以如果你真係好想喺呢個地方度讀書咧，你哋一定要係之前已經讀好晒法文，而唔好諗住咧可以喺嗰邊一路讀大學一路讀法文啦，因為呢一樣嘢其實係真係唔 work 噶咯。下一次咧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咧，我去學法文嘅時候啲心得啦，同埋我點樣可以好快可以攞到 C1呢一張證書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